親愛嘅華基嘅弟兄姊妹網上嘅弟兄姊妹朋友午安，讓我哋一同嘅站立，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一真神嘅名，開始我哋今天早上嘅敬拜，亦都係我哋好開心、特別開心嘅，因為係我哋51週年嘅一個堂慶主日嘅敬拜。請先聽聖經上高嘅說話。上帝的眾子啊，你們要將榮耀、能力歸給耶和華，歸給耶和華，要將耶和華的名所當得的榮耀歸給他，以聖潔的裝飾敬拜耶和華。讓我哋一同嘅嚟到去讚美我哋嘅主，我哋嘅神。親愛嘅天父上帝，我哋嘅神，我哋嘅主啊，我哋要屈身嘅敬拜你。響做我哋嘅耶和華面前，我哋要跪下，因為主啊，你係我哋嘅上帝，係嗰位保護引導我哋嘅大牧者，我哋係你草場嘅羊，係你嘅手下嘅民。主，我哋感謝讚美你，帶領華基教會過去51週年嘅時間。我哋主，你係教會嘅頭，係教會嘅元首，係教會全體嘅救主。我哋要因為咁樣去順服你。求主你今天早上繼續嘅嚟到去臨在我哋嘅當中，接受我哋嘅敬拜，讓我哋嘅同心合意嘅敬拜蒙你嘅悅納，又願我哋眾人都作你聖潔榮耀嘅教會，去尊崇你、榮耀讚美你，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去祈求。Amen。讓我哋一同站立，我哋繼續以詩歌主恩何信實嚟到感謝讚美我哋嘅神。我哋嘅讚美我哋嘅上天主耶穌。主啊，我父神，你滿有信實，你的光輝照耀恒常未變，無盡不息的愛，一生不中斷。昨天、今天、永遠，你不改變。主恩可信實，主恩極廣闊，每一天清晨，神憐憫可見。我今所需，你手早豐富供應。主恩必可信靠我心內人。
掌聲我哋嘅天父。可以嘅話，我哋仍然嘅站立。主啊，你嘅喜樂係我哋嘅力量，我哋要頌讚你。神啊，係我哋嘅拯救，我哋嘅倚靠你，並不懼怕。你是我神，快樂盼望，發動發揚，舊日真光。哪懼怕到處碰路障，信賴你賜予我方向。照舊跳與唱，靠主歡欣永享。你是我神，快樂盼望，發動發揚，舊日真光。哪懼怕到處碰路障，信賴你賜予我方向。照舊跳與唱，靠主歡欣永享。常存感你。化作快樂，全然讚美，從神喜歡慶到日落，讓你恩光照亮，崇拜讚美歌唱，我要頌讚，願我頌讚，我要頌讚，滿心驚嘆，我要吶喊，全情歡呼，你就是王。盼望，發動發揚，舊日真光。哪懼怕到處碰路障，信賴你賜予我方向。照舊跳與唱，靠主歡欣永享。常存讚美。全讚美，無窮憂傷化作快樂，全然讚美，從神喜歡喜到日落，讓你嘅恩光照亮，崇拜讚美歌唱，我要頌讚，願我頌讚，我要頌讚，滿心驚嘆，我要吶喊。是王，請坐。好攰啊！當我哋未求之先呢，神已知道我哋嘅所需。主啊，你早已知道，主你教導我哋如何嘅禱告，你賜俾我哋嘅主禱文。就成為我哋向神你嘅禱告。天父，你名是多麼美，榮耀遍全地，在禱告良辰，靜觀你的美。恬靜我沉默主座前，無用多片言。在禱告前，你已清楚我需要。求賜我信心的眼睛，風暴裏仍夠點睛，全獻我信服的心靈，由你全權來帶你。願人都尊你名為聖，
願你的國降臨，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哋一開口敬拜。當天所需要的食物，求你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去人的債。今日我求問主的國，求問主的義，王的旨意如陽光遍地彰顯。願人都尊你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當天所需要的食物，求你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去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國度權柄榮耀全屬你，直到永遠。願人都尊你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當天所需要的食物，求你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去人的債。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名為聖。謝謝我哋嘅天父，Amen。弟兄姊妹，讓我哋繼續嘅同心嘅嚟到一齊嘅嚟到去為呢個世界、為教會、為我哋嘅國家嚟到祈禱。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你係世界嘅王，你係公義嘅主，你係嗰一位會審判、追討人罪惡嘅神。你係公義嘅，你唔會以有罪為無罪。主啊，求你喺呢一個罪惡越嚟越囂張、越嚟越黑暗嘅世界嘅呢一個時刻，神啊，願你嘅審判早日嘅降臨。主啊，願你去審判、刑罰嗰啲以武力、以強權、張牙舞爪嚟到欺壓別人嘅列國，正如你昔日去刑罰埃及、亞述、馬代波斯、巴比倫呢啲嘅帝國，為咗要叫呢一啲嘅人同埋世人早一啲嘅知所行止，識得向你回轉悔改。主，我哋特別為着加拿大呢個國家祈禱，求你幫助卡尼總理同埋佢嘅政府響應對 CUSMA 各樣經濟、民生、環保、國安嘅議題上高，懂得去尋求你嘅心意，並且知道先要敬畏你，唔係要懼怕人。求你因為佢哋咁樣做，你得到你大能嘅幫助，讓我哋加拿大嘅國家能夠有出路，我哋眾人能夠平安嘅度日。主啊，我哋喺呢個時刻特別嘅多謝主，因為你俾我哋有51年嘅時間，喺過去我哋見到你各樣豐富嘅恩典。今年我哋進入2026嘅時候，又見到有生資源嘅分享小組，19個嘅小組，接近成190人嘅參與，都係神你自己莫大嘅恩典。
求你唔單止俾我哋嘅人數有增長，亦都真係響對你嘅道，我哋更好嘅回應，能夠響生活當中好好嘅實行出嚟。神啊，我哋喺呢個時刻亦都紀念到響巴拿馬 Pananume 嘅短宣隊，有吳牧師嘅帶領10個嘅弟兄姊妹一同去，俾佢哋作各樣嘅義診義展嘅服務、培訓、福音嘅探訪，都能夠可以係有效幫助到當地嘅朋友、當地嘅弟兄姊妹得到激勵，並且亦都喺佢哋慶祝15年週年堂慶紀念嘅同時，鼓勵佢哋繼續嘅去建堂進行佢哋嘅 Phase 1。主啊，喺你哋嘅幫助底下，佢哋能夠順利展開完成。我哋其他嘅事工，我哋求主繼續嘅眷顧，無論啟發課程、Gibson 嘅步行籌款等等，求主繼續嘅看顧。神啊，我哋亦都唔忘記肢體嘅需要。我哋紀念到 Albert Leung 弟兄嘅父親、John 貓弟兄嘅母親，仲有我哋當中嘅親愛嘅龔仲能弟兄，佢哋幾位都已經安息主懷。主啊，求你安慰梁父、毛父同埋龔父嘅家人。主啊，求你亦都保守我哋當中嘅 Wesley 林主榮牧師，因為佢曾經幾度係 black out。主啊，佢響下個禮拜要進行心臟節律器嘅植入手術，求主與醫生手術團隊同在，俾手術能夠得以順利完成。我哋亦都為其他嘅需要嘅弟兄姊妹未能夠逐一提名，求主都與佢哋同在，加能賜力俾佢哋。我哋今天早上亦都係繼續為咗 Pastor Kings 喺我哋當中嘅證道，願你與傳道同在，亦都與我哋眾人同在。聖靈啊，求你感動佢，亦都感動我哋眾人，俾我哋聽完主嘅教訓之後，我哋願意選擇隨從聖靈，治死我哋嘅肉體，我哋更加緊密嘅跟隨神你嘅，而唔係自己嘅心意嚟到過我哋嘅生活，榮耀見證主。多謝你咁樣聽我哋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去祈求。Amen。
今日崇拜經文係記載喺羅馬書8章12到17節。弟兄們，這樣看來，我們不是欠肉體的債，去順從肉體而活。你們若順從肉體活着，必定會死；若靠着聖靈把身體的惡行處死，就必存活。因為凡被神的靈引導的，都是神的兒子。你們所領受的不是奴僕的靈，仍舊害怕；所領受的是兒子名分的靈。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聖靈自己與我們的靈一同見證，我們是神的兒女。若是兒女，就是後嗣，是神的後嗣，和基督同作後嗣。如果我們和他一同受苦，是要我們和他一同得榮耀。以上係神嘅話語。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午安，我哋好感恩今日返到嚟神嘅家，可以一同去敬拜啦。我哋好感謝敬拜隊同埋詩班咧，俾我哋帶我哋一個好好嘅敬拜。我哋好感謝上帝，讓我哋咧喺聆聽上帝嘅道之前，我哋一齊同心祈禱。我哋一齊同心祈禱。愛我哋嘅三一上帝，我哋好感謝你。你俾我哋華基教會踏入第51個年頭，你一直與我哋同在，賜下好多恩惠。所以主啊，今日我哋要嚟到你嘅面前，聆聽你嘅説話，讓你透過聖靈去帶領我哋，去感動我哋，以致我哋教會成為一間能夠轉化世界嘅教會。我哋唔再按我哋嘅意思去生活，我哋咧單單倚從你。求你繼續帶領我哋，求聖靈開開你嘅心竅，以致我嘅心被你感動，以愛還愛，去盡我哋所能去愛我哋嘅三一上帝。我哋同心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而求 ，Amen。咁咧就今日係我哋第51週年堂慶啦。咁我諗我哋咧應該要好好咧，即係鼓勵大家要好珍惜啊！即係咧，其實咧教會經過51年咧。其實係神好多恩典喺度當中，願我哋咧都能夠咧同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咧彼此去服侍啊，好好咧去侍奉上帝，跟從主而行。咁咧今日咧亦都咧係一個 PowerPoint 係啦，未有個 PowerPoint。咁咧今日咧亦都咧係
我哋咧就睇翻啲相啊，咁都好開心。記唔記得你有參加過嘅晚宴啊？有冇食過嗰個蛋糕啊？咁啊，好感恩嚇。咁咧，我哋今日咧係今年第一個系列裏邊咧，使命門徒 Follow 咧，我哋今日第2講，記唔記得上個禮拜講咩啊？我哋係跟從聖靈學習，係嘛？今日咧，我哋就係咧要講嘅信息就係要愛三一嘅真神嚇。咁頭先咧，主席咧都帶我哋祈禱啦。我哋好感謝上帝咧，新資源啱啱開始，我哋睇到越嚟越多弟兄姊妹咧被神去感動啊，好認真咧，好想咧係真係思考同埋咧去回應上帝嘅説話，好想咧同弟兄姊妹去彼此激勵，好想去愛上帝嘅。我相信咧，上帝好喜悅我哋咁樣去做嘅。所以咧，願我哋教會咧係能夠咧一齊努力，好嘛，弟兄姊妹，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我哋嘅神。咁咧，我哋咧講開今日嘅講題叫轉化世界嘅教會啦。咁唔知大家咧對呢個世界會有幾認識？我哋翻到嚟我哋身邊嘅即係加拿大啊。如果你發現咧，其實咧而家全世界面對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咧呢個債務危機嘅問題。你見到咧而家好多大國嘅政府咧，去依賴發債啦，去維持佢嘅經濟增長同埋咧佢嘅政府運作。咁所以咧見到個債務不斷飆升啊！咁咧即係有一啲經濟學家預言咧，隨時咧呢個世界咧好多國家嘅金融系統咧可能係會爆煲嘅。嗱，咁呢個根據咧 Fraser Institute 一個研究顯示咧，加拿大嘅聯邦同埋省嘅債務咧加埋晒嘅係有2.3萬億啊！1億我哋都覺得好多啦，2.3萬億加幣，我哋好難想像有幾多個零，係咪啊？咁我哋不如睇近啲啦。如果睇安省除開嘅，每一個人平均要承擔嘅債務幾多呢？各位弟兄姊妹，原來你都有份嘅喎，你係承擔緊將要承擔咧6萬加元嘅債務。哇！一個好唔細嘅數字啊，6萬加元。當然我哋如果還唔到嘅，最後邊個還呢？就係我哋嘅子子孫孫去還，係一個好唔容易嘅環境下。咁咧而家有好多加拿大人咧係孭得好重嘅債務，譬如佢房屋嘅按揭啦，有好多人咧信用卡咧係還唔到款㗎，俾佢壓得透不過氣㗎。佢每日咧都用最低嘅方式去消費㗎。唔知你會唔會買一支豉油你都要格下價咧？有冇人會咁咧？我會㗎嚇。我咧通常一入超市第一樣嘢咧就唔係望我想買啲，我係望邊個牌紅色嘅第一樣嘢。咁啊紅色嗰啲我就會去睇嘅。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咧，而家好多人咧面對嘅困難係乜嘢咧？就係咧有時咧出街食完飯咧翻到屋企有種內疚感。哎呀，又使大咗啦今日。唔知你會唔會嚇？咁咧，所以咧好似咧係一個咁艱難嘅環境啊！我哋好難做一個基督徒咧，好似好難咧對呢個世界有啲乜嘢好正面或者令到我哋好開心嘅期望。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咧，聖經裏邊咧俾我哋其實係一個充滿榮耀同埋盼望嘅圖畫，佢好希望咧每一個跟從主嘅人睇到一幅圖畫係乜嘢呢？就係咧上帝將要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去彰顯佢嘅榮耀，而我哋就能夠成為一間能夠轉化世界嘅教會，以致我哋願意去領受呢個召命，帶領弟兄姊妹咧去咧將上帝嘅榮耀去彰顯出嚟。咁我哋翻去呢段經文裏邊咧。一開始咧，我想第一點同大家講咧，就係教會嘅起點係聖靈，而唔係肉體。嗱，咁我呢度一開始咧，我哋咧見到第12節啦。不過咧，我想講少少背景先。其實咧喺8章第1節嗰度咧，保羅已經去話俾我哋聽，佢話在基督耶穌裏的人就不被定罪了。係講緊咧，透過聖靈咧，我哋嘅生命得着釋放啊。咁我哋應該帶住好感恩啦！哇，好好啊！如果睇聖經睇呢度係嘛？哇，我哋好感謝神，上帝釋放我哋。嗱，咁但係你睇聖經咧，去到12節就突然間好奇怪，有個轉折喺度嘅，好戲劇性嘅。突然間咧，保羅話：弟兄們啊，這樣看來，我們不是欠肉體的債。咁呢度好講緊一樣嘢，就係話：咦，保羅提我哋，咦，我哋係爭邊個人嘅債咧？我哋虧欠咗邊一個咧？咁咧，嗱呢度咧，肉體咧就唔係指我哋嘅身體嘅。肉體咧係指一套咧，我哋以滿足自我中心、滿足我哋自己嘅情慾、安全感嘅一種生活方式。
即係咧嗰啲唔屬神嘅人咧喺世界所擁抱嗰種價值觀。所以從一個負面嘅角度去講啦，即係保羅咧係要嗰啲跟從主嘅人知道，而家你喺耶穌裏邊啊，你唔需要咧當你自己裏邊嗰啲情慾咧係主人噶啦，你唔需要咧繼續咧按自我中心想要嗰樣嘢去生活啊。所以我哋冇虧欠肉體啲乜嘢㗎，我哋唔需要滿足佢咁嘅生活㗎。咁咧，如果你咁樣讀落去咧，你就應該咧期望保羅講多樣嘢。咁我哋係爭邊個人個債係咪啊？就好合理啦。既然我唔係爭肉體嘅債，咁我哋爭邊一個人債咧？咦，又好似冇講喎。嗱，其實個答案咧喺往後嘅經文我哋見到啊。保羅想話我哋爭嘅人嘅債係邊一個啊？係我哋嘅天父啊。點解啊？因為咧，保羅咧你再睇落去咧，佢講緊咧就係我哋唔單止係佢收養嗰個兒女啊，我哋更加同佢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一同承受嗰啲應許嘅產業，同埋一同得榮耀。所以呢度講緊咧就係話咧原來我哋係爭緊天父一個咁樣嘅債，而呢個債咧係裏邊咧係一個好正面嘅信息嚟嘅。好啦，咁我哋會睇落去嘅時候，去到13節，佢講乜嘢咧？嗱，原文啦13節係有一個恩惠嘅意思啦。咁所以我讀俾你哋聽13節，佢話咧：你哋唔屬肉體嘅債，因為你們若順從肉體活着，就必會死，或者必定會死。保羅要帶出個信息就係：究竟你既然你已經屬於基督嘅話，咁你係繼續跟肉體啊，定係你跟翻聖靈咧？嗱，呢個係一個生同死嘅選擇嚟喎。原來呢個係一個屬靈嘅現實。如果我繼續咧，我哋嘅生命咧係滿足我哋自己嘅慾望啊，其實係一條自尋嘅死路嚟嘅。肉體咧其實係講緊乜嘢咧？佢體重咧就係要滿足自己嘅，但喺聖靈裏邊咧帶來係一種信靠同埋生命啊。所以當教會或者每一個弟兄姊妹，如果我哋順從肉體，只係求安穩嘅，唔願意俾主所用嘅，唔願意以信心去跟從主耶穌基督嘅，我哋個屬靈生命咧就會慢慢枯乾。整個教會好似死咗一樣嚇，好恐怖啊！返到嚟教會咧，即係好多嘅生命咧。如果我哋咧全部人都係跟肉體咧，就好似咧嗰啲打遊戲機裏邊嗰啲喪屍啊嚇，好恐怖啊嚇！即係表面好似行緊㗎，好正常一個人啦，但係裏邊冇晒生命。保羅形容係死啊，呢種屬靈生命係死啊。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保羅提我哋啊，我哋蒙召咧係要過一個對情慾、對肉體說不嘅一種生活啊。保羅話你要治死佢啊，你唔好跟佢啊。保羅叫我哋跟邊個啊？聖靈，要靠着聖靈。當教會願意依靠聖靈嘅引導，信佢嘅，信服佢嘅，放低自己嘅慾念嘅，整個教會群體就好唔同。我哋嘅生命得着更新，充滿力量，能夠被上帝嘅愛去燃點。喺度咧，我想分享一個例子。咁喺美國咧，一間教會啊，咁咧有兩個長老咧喺裏邊咧負責帶領教會啊。咁呢兩個咧真係好重要啦嘅領袖咧，但係咧佢哋之間咧好多心病嘅，成日拗交嘅嚇，喺嗰個執事會成日鬧交嘅。咁啊，大家都睇到嘅。不過咧，因為兩個太德高望重啊，唔敢得罪佢，所以冇人夠膽講。咁你一日咧早上咧，其中一個長老咧就去靈修啦。咁咧佢靈修嘅時候咧，突然間聖靈感動佢話你要主動向對方尋求咧復和同埋寬恕。咁咧佢咧就好掙扎啦，係咪啊？哇！即係要我認罪，好難喎，好唔想即係如果按自己嗰個慾念咧，佢咁鬼衰，我仲要同佢即係認罪，有冇搞錯啊？咁但係聖靈一路催促佢，佢就順服聖靈，佢就揸架車。咁因為兩個都退休啦，咁實喺屋企嘅，咁啊去到佢個 drive， 去到屋企嗰度，咁就落車，咁咧就撳鐘，叮當冇人喎，撳第二下，叮當都冇人喎，撳多下冇人，跟住嗰個長老話感謝主，咁啊離開啦，係咪啊？唔關我事嗱，聖靈你叫我嚟，冇人，咁我已經完成任務啦。咁佢準備開門嗰陣時候咧，開個車門嘅時候咧。
嗰棟門就開啦，大門就開啦。咁另一位長老就企喺佢面前，你揾我咩事啊？咁佢知道聖靈嘅時間到啦，咁佢就走去咧，將佢曾經咧對佢嘅傷害咧表示歉意，然後咧佢哋一齊彼此認罪，喺個門口度咧一齊祈禱復和。哇！跟住成間教會就好唔同啦，因着佢個復和咧，成間教會合一咗好多。弟兄姊妹咧好被激勵，同埋睇到神嘅工作啊，以至整間教會咧有一個好美好嘅見證，好多人咧願意參與佢哋嘅崇拜，好多人願意喺裏邊成長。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試下想像第一位長老，佢唔肯跟從聖靈，佢就係唔想自己嗰個裏邊所要嘅嘢得唔到嘅時候，如果佢唔肯跟從聖靈嘅時候，整間教會可能會好唔同。我諗呢間教會會好冇盼望，弟兄姊妹。所以好感謝神，佢嘅見證激勵咗我哋喺度咧，好想分享另一位咧，我哋好認識嘅神學家一個佈道家約翰衛斯理佢一句説話，佢話：雖然我哋嘅想法唔同，難道我哋唔能夠愛得一致嗎？弟兄姊妹，你今日點解會翻嚟華基我哋呢間教會崇拜呢？我哋知好多人呢，有時去唔同嘅教會都係好想攞嘢，係咪？因為呢，我哋好想得到屬靈嘅餵養，係咪啊？嚟聽嘢㗎。嗱，咁呢個本身係冇錯㗎。弟兄姊妹需要餵養牧養，但係聖經教我哋呢，唔係淨係翻嚟一個個體嚟咁樣嚟聽到嘅。相反，聖經更加強調係點啊？我哋要跟從聖靈去遵行佢嘅話嚇。我哋又能夠翻到教會當中呢，係一個群體嚟嘅。係需要一種咧，裏邊經歷聖靈嘅帶領，同埋一種咧愛嘅關係嘅。所以教會真正嘅起點咧，唔係我哋個人要滿足啲乜嘢，唔係話我會滿足我要翻嚟聽道，而係教會嘅起點唔在於有幾多資源，唔在於有幾輝煌嘅歷史，而係在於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好看重你哋每一個人，你哋係咪讓聖靈作主而行道？以至咧，整個教會就會不再一樣。我希望咧，我哋喺51週年咧，我哋能夠學到呢一點。第二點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教會嘅身份，就係一個被收養成為父神嘅兒女。喺14節你又見到又因為咯，係咪？14節因為咁係回應乜嘢啊？就係話咧，你哋冇欠肉體嘅債。點解？你哋點解冇欠肉體？因為咧，我哋點講啊？凡被聖靈引導的，我哋有聖靈啊！佢帶領我哋啊！我哋係咩身份啊？都是神的兒子。當聖靈住喺我哋嘅心裏邊，第一個記號啊，或者一個最重要嘅記號就係我哋認到邊個係我哋屬靈嘅爸爸，係嗰位愛我哋嘅天父。我哋係個兒女啊！嗱，呢度咧係回應咗咧保羅喺5章嗰度講過，佢話因為神嘅愛已經藉着給我們嘅聖靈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邊。所以你去到15節咧，更加講到咧，因為嗰種愛咁澎湃啊，所以佢講到我哋可以稱呼呢位天父為乜嘢啊？阿爸父。咁我想問大家咧，有冇人祈禱咧？你會向天父祈禱，你會稱呼佢為阿爸父嘅？有冇啊？都有喎，係咪啊？咁你知唔知阿爸父點樣嚟嘅？嗱，其實阿爸父咧係第一個祈禱用呢個稱謂咧，係耶穌基督。喺邊度發生咧？就喺客西馬尼園，因為咧佢同耶穌，因為耶穌同天父關係好密切啊，佢就用咗當時亞蘭語阿爸父稱呼父親呢個咁樣嘅説話。裏邊咧呢個字咧係表達咗一種好親密、好親昵，表示一種完全信靠、好有安全感嘅關係。所以咧去到第一代信徒咧，當佢哋加入教會嘅時候咧，我好相信咧嗰啲使徒咧，為咗想佢哋咧學習啊，知道呢個天父咧唔係一個冷酷無情嘅天神，反而咧係一個充滿憐憫心腸同埋一個可以親近嘅父啊。所以咧就大家一齊學效耶穌，以阿爸父向天父祈禱。所以呢度整體聖經講緊乜嘢咧？就係講緊咧我哋喺聖靈裏邊被父神收養為佢嘅兒女。嗱，事實上咧。呢個咁樣嘅信息咧，唔係新約先有嘅喎，你知唔知啊？邊一段聖經講過我哋所有上帝嘅子民係上帝嘅兒子啊？
跟住就3碟嘟嘟嘟，邊一卷書啊？出埃及記。記唔記得上帝叫摩西同法老點講？喺4章22節，我讀俾你聽。神就對摩西話：你要對法老說，耶和華這樣說，以色列是我的兒子，我的長子。所以見到弟兄姊妹，每一個上帝所揀選嘅人，上帝收納為佢嘅子民嘅人，其實上帝想表達一種好親密嘅關係。整個以色列民係咩啊？係神嘅兒子嚟嘅。呢個係我哋嘅身份。去到新約呢一度，我哋會知道喺裏邊，我哋同樣係呢一種咁嘅身份，一個好寶貴嘅身份。我哋係上帝嘅兒女嚟嘅。所以聖靈嘅工作唔係單單俾我哋有能力引導我哋嘅方向。呢個係好重要。但係呢，一個好深層更加重要就係佢帶領我哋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以致我哋能夠進入呢種咁親密嘅關係度。我哋確信呢位愛我哋嘅父親係有幾咁愛我哋，呢個係好寶貴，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要將呢樣嘢咧深藏喺心，同埋咧我哋要讓聖靈咧，讓上帝愛充滿我哋。嗱，跟住去到8章15節咧，所以保羅就咁講啦，係話你們所領受的不是奴僕的靈。奴僕呢個字同樣啦，對於以色列民啊，喺幾時發生啊？就係佢哋喺埃及為奴之時，係咪啊？佢哋就係一個奴僕嘅身份。其實我哋作為弟兄姊妹咧，我諗有時我哋都會有高高低低，係咪啊？有時屬靈上我哋會好有力量啊，但係有時咧我哋有到靈性嘅低潮，係咪？咁有時咧去到一啲困難啊，甚至一啲試探咧，我哋都可能會諗過放棄，就好似昔日嘅以色列民一樣，係咪啊？喺曠野裏邊好艱難啊，不如點啊？返埃及啦，係咪啊？返去嗰個地方，因為有肉食啊嘛，係咪？有時我哋咧一樣嘅，明明跟下上帝好好地嘅，但係咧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有諗過放棄，甚至放棄神，甚至做翻自己近時咧嗰種得罪神嘅一種咁嘅狀態。保羅提醒我哋啊，你哋唔係一個奴僕嘅心啊，唔好翻去埃及地啊，唔好做奴隸啊。點解啊？因為嗰度係一個令你懼怕嘅地方，係條死路嚟嘅，佢帶來只有恐懼嘅。咁要做啲乜嘢咧？佢話你睇翻就係話，你哋所領受嘅係乜嘢？係兒子名分嘅靈，係一個咧俾我哋一個兒子名分嘅靈，係乜嘢？係指聖靈啊，係講緊一種咧天父透過聖靈咧，讓我哋得到呢個兒子名分。呢個係我哋真正領受嘅。所以咧，聖靈住喺我哋裏邊，與我哋同在，帶領我哋要珍惜啊！我哋要敬畏佢，唔好咁易放棄。弟兄姊妹，聖經教我哋要去珍惜，我哋領受呢個係好寶貴嘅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邊。跟住去到16節，更加講到一個好重要嘅教導係乜嘢咧？佢話聖靈自己與我們的靈一同見證，我們是神的兒女。聖靈咧唔係硬邦邦將神兒女嘅一個咁嘅身份咧硬俾你信啦，你認同啦，唔係。聖靈好溫柔嘅，你見到好溫柔係點咧？聖靈係讓唔單止佢話俾你聽，讓你感受到，俾你有感動。佢更加係要令到我哋咧同我哋咩啊？我哋嘅靈咧唔係話我哋有好多個靈啊！哇，有聖靈有好多靈，哇，好似好古怪咁樣，係咪？我哋嘅靈其實呢度咧，保羅係即係比喻緊係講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嘅內心，我哋心嘅深處裏邊咧，聖靈咧幫我哋，以至咧一齊咧去認受到呢樣嘢。上帝真係好愛我哋，係好似一個父親好愛我哋，以至我哋真係認同佢，我哋一齊同聖靈一致咧，咁樣去經歷呢個愛。所以弟兄姊妹，作為一個使命門徒，我哋教會係咪能夠忠心跟從上帝？在於咧，我哋係咪聽到聖靈呢個聲音，辨別到聖靈同我哋講説話嘅一種咁嘅能力。所以教會需要喺個群體中，我哋彼此去辨別聖靈嘅聲音，喺我哋嘅心思意念裏邊，我哋對準呢個聖靈嘅感動，信服佢。神嘅愛就喺我哋當中。喺度咧，我好想分享咧一幅圖畫，可能嚇親大家，希望唔會啊。
咁啊，我咧琴日喺 Arise 講到，一見呢張有啲即係女仔啦，你知女仔好驚噶嘛，10幾歲，咦咁樣啊？咁你哋冇啊，證明大家咧都經歷甚足咁多噶啦，係咪啊？喺加拿大嚇，你去到 basement 任何角落，你都會見到佢嘅蹤影嘅，係咪？咁你蜘蛛啊，係咪啊？好多蜘蛛有時都好細隻，有啲係大隻啲啦，係咪？咁咧原來世界上咧，我唔係想講蜘蛛啊，係講蜘蛛，不過咧係想講一隻叫僵屍蜘蛛。咩叫僵屍蜘蛛？真係有發生嘅。咁咧原來一隻黃蜂咧，佢係好蠱惑嘅。咁咧佢咧就會見到啲蜘蛛喺嗰啲網上面，啲蜘蛛咧就會走埋咧產一個幼蟲嘅卵嘅嗰啲黃蜂。咁呢個黃蜂嘅幼蟲嘅卵咧就會黐住咗個蜘蛛個腹部啊。咁然後孵化成為幼蟲啦。咁就好似隻寄生蟲咁樣啦。然後咧就吸食咧嗰個蜘蛛腹部嗰啲汁液咧，就以此為生嘅。咁咧，哇！你諗下都好恐怖啊，係咪啊？哇！咁樣嘅咁樣。咁但係佢唔單止係咁喎，佢一路大一路大咧，去到某個階段咧，佢咧就會咧喺裏邊咧去注入一啲咧化學物質、一啲激素啊，改變咗蜘蛛嘅行為。因為咧呢個幼蟲咧最終咧係要透過呢個網咧去織一個咧符合佢可以大小咧，可以咧嗰個幼蟲喺度織繭啊！大家知道咧，幼蟲要變成繭，然後佢就會變成黃蜂，係咪啊？咁咧佢咧就好似一個咧改佢裏邊嘅程式咁樣，控制咗蜘蛛個腦，以至咧佢將佢個網原本咧個蜘蛛個網係俾自己揾食噶嘛，咁然後咧就編織一個咧中間特別厚啲嘅，就準備做一個繭，以至咧嗰個幼蟲可以喺裏邊咧最後孵化成為黃蜂。咁呢個蜘蛛咧個體積係原本好大嘅，跟住咧因為成日都俾佢吸食啦，同埋個網咧就捉唔到嘢啊，因為個網已經唔係佢之前織個網，係而家要織一個咧係一個虛假嘅網嚇。咁啊為俾嗰個黃蜂去控制佢，啊改變咗佢習性。咁最後你估到個結果係咩咧？就係蜘蛛咧織咗一個中間好大嘅好多絲嘅一個網之後咧，佢就死咗啦。因為咧佢所有嘅營養咧都俾呢個幼蟲咧黃蜂幼蟲吸住晒，然後佢就死喺裏邊。弟兄姊妹，有時可能我哋個屬靈生命都好似呢隻蜘蛛嚇，僵屍蜘蛛。我哋有一條黃蜂嘅幼蟲黐咗喺我哋心裏邊。咁嗰條幼蟲有個名嘅喎，知唔知叫咩名啊？冷漠。好多時我哋對身邊嘅人咧冇咗一份承擔。好似翻到嚟教會咧，我哋都有個網絡嘅。我哋都識某幾個弟兄姊妹嘅，都打招呼，但係都係咧 hi and bye，冇深交嘅。我哋亦都咧翻到嚟咧，同其他人咧冇一個深厚嘅關係。我哋分享唔到天父嘅愛嚇。我翻嚟崇拜咧，最好就唔好人嚟搞我啦，係咪啊？唔好啊，好煩嘅嗰啲建立關係嘅嘢。久而久之咧，我哋就變咗呢隻僵屍嘅蜘蛛一樣嚇。最後咧，我哋整個生命係被冷漠吞噬，好恐怖啊！大家知道愛嘅相反係咩？冷漠。一個沒有承擔，一個對上帝愛冇感動，或者對人嘅關係冇感動，對別人嘅需要冇承擔，其實係好恐怖嘅。弟兄姊妹，上帝做我哋唔係咁嘅。上帝講天父嘅愛澆灌喺我哋生命裏邊，係想我哋成為一個愛嘅群體，係一個天父收養成為兒女嘅群體。我哋應該好似耶穌教我哋乜嘢啊？要彼此相愛，係咪啊？所以弟兄姊妹，好想大家反省，呢個係第二點。好，最後啦，教會講埋呢一句先，未講第三點。約翰衛斯理去講過一句説話，佢話1安士嘅愛價值更勝1磅嘅知識。知唔知1磅有幾多安士啊？係16安士。我哋可以有好多知識㗎，翻嚟教會聽到係咪啊？個腦塞咗好多好寶貴嘅，嗰啲都係好嘢嘅。但係我哋冇愛咧，呢個唔係神嘅家。我哋今日係要翻嚟神嘅家，同弟兄姊妹相交。所以好鼓勵大家嚟到當中彼此相愛。跟住第三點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教會嘅召命係乜嘢呢？我哋教會召命應該係轉化世界，令人歸主。去到最尾呢一節，保羅講佢話：若是兒女，就是後嗣，是神的後嗣，和基督同作後嗣。後嗣嘅意思即係承繼人、遺產承繼人咁解嚇。
所以咧，好簡單講，你既然係神嘅兒女嚇，我哋係神嘅兒女咧，我哋知道喺好多法律上，佢嘅兒女可以承繼咩啊？佢爸爸媽媽嘅遺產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後嗣啦，就可以承繼上帝俾我哋嘅產業。咁然後咧，係神嘅後嗣嘅時候，咦？原來咧唔係就係我哋自己承繼嘅喎，我哋係咧同耶穌基督一齊承繼嘅喎。所以佢話和基督同作後嗣。咁重要嘅問題就嚟啦。咁我哋承繼係咩個咩產業咧？嗱，好多時咧，我哋嘅信仰咧就會俾一個答案係咩？哦，我知啦，天家。一講產業咧，即係 property 啦 ，real estate property 啦，咁就會諗咩？啊，我屋企而家住緊 condo， 唉，冇錢買個 detach， 好咯，將來上帝可能有間5000尺花園咧，就真係成個森林咁大嘅，係咪講緊呢啲嘢咧？弟兄姊妹，嗱，冇錯，我哋將來會返天家，真嘅嚇。咁但係上帝講嘅產業，其實係咪講緊呢啲嘢咧？嚇，係咪講緊我哋將來有間好金碧輝煌嘅屋企咧？我相信我哋係上帝會祝福我哋喺天家，但係上帝唔單止係講呢一樣嘢。如果我哋睇翻昔日以色列民一開始講產業，其實我哋咧應該咧去參考翻舊約聖經點講。佢話以色列民被應許得着產業啊！大家記唔記得以色列民嘅產業係乜嘢啊？佢哋應許得到啲乜嘢啊？迦南地係咪？迦南地係一個咩地方啊？一個充滿咗偶像、充滿咗黑暗、充滿咗不信嘅地方。咁點解上帝要我哋承繼一個咁樣嘅地方？好簡單，後嗣嘅意思唔係講享受上帝嘅賜福，裏邊係講緊一個召命，一個乜嘢召命呢？就係作為上帝嘅子民，你係君尊嘅祭司。舊約已經講嘅，弟兄姊妹去到彼得前書2章9節，同樣都講，你哋係君尊嘅祭司，就要活喺上帝同世人中間，帶領人認識耶和華，先係獨一嘅真實。就係喺一個黑暗嘅世代，要咁樣去見證上帝。所以當今日我哋作為新約之後嘅信徒呢，我哋同耶穌基督一同承受產業，其實係講緊係乜嘢呢？就係我哋知道呢位主有一日最終會得勝，再次翻嚟，而且佢會將整個世界從敗壞黑暗裏邊釋放佢哋，所以整個受造界將會歸於基督同埋佢嘅子民。呢個產業係講一個好榮耀嘅盼望，就係基督有一日將會更新，去喺呢個受造界去掌權。所以保羅喺腓立比書講得好啊，佢點講？佢話：所以神將耶穌即係他啦，升為至高，又賜給他那超乎萬名之上的名，叫一切天上的，下一個係咩啊？地上的和地底下的，因耶穌的名，無不屈膝，無不口稱耶穌基督為主，使榮耀歸於父神。弟兄姊妹，呢個產業，上帝唔係抌走呢個世界，唔要，然後叫我哋諗，純粹諗一啲好將來咧好好嘅嘢嚇。所以呢個世界咧敗壞到點都唔關我事，唔係。上帝珍惜呢個世界，珍惜佢嘅創造界。上帝要更新呢個地方，要轉化呢個地方。而希望教會就係同上帝一同去領受上帝俾我哋呢個召命，去服侍神。喺度咧，我好想分享一個好出名嘅人物叫做宣信博士，亦都係宣道會嘅創辦人。佢原本咧去到最後咧係一個好成功、前途好穩定一位牧師嚟嘅。咁去到咧最後嗰牧會嘅期間，佢喺美國一間好大、規模好龐大、財力雄厚嘅長老會教會服侍，教會好成功啊，好興旺啊。但係宣信博士內心裏邊咧，佢感受到一種不安，同埋好似聖靈喺度催逼佢要做另一樣嘢。咁佢就好掙扎。跟住咧，聖靈喺個禱告裏邊俾佢睇到咧，喺紐約市當時有好多新移民啊，好多窮人啊，同埋好多人患病啦。而好多主流嘅教會咧，係唔願意接觸呢啲咁樣嘅人啊，冇人傳福音俾佢哋。所以喺呢個時間，聖靈就同佢講啦，佢話：
你係咪願意離開你而家服侍教會嗰種安穩呢？去到呢啲冇人願意去嘅地方當中呢？宣信博士佢睇到聖靈叫佢要順服，咁佢就順服聖靈。佢從教會裏邊一啲肢體就開始喺紐約嘅街頭，佢租用一啲好簡陋嘅地方，向嗰啲窮人、向嗰啲新移民、向嗰啲患病嘅人去傳福音，同埋咧裏邊咧傳遞咧基督咧係拯救啊，係成聖，係一個醫治同埋再來嘅主啊！呢個咧我哋後來知道呢幾個信息咧，就係咧宣道會一個信仰嘅核心，就係個4重福音。過程好艱難啊，弟兄姊妹，但係神使用佢，因為佢信服聖靈，上帝使用佢，同埋使用佢個教會嘅群體。後來我知道呢個群體成為宣道會。我哋知道宣道會喺過去嗰幾百年差派好多宣教士進入呢個世界裏邊，去轉化世界，令人歸主。弟兄姊妹，我都好想繼續分享約翰衛斯理另一句名句，佢話：世界係我嘅牧區。佢同耶穌基督一樣擁抱呢個世界。呢個世界有好多需要嘅人，需要我哋去轉化、去改變。弟兄姊妹，教會唔係一個逃離世界嘅群體嚟嘅，而我哋係需要領受一個召命，被差遣進入世界，係一個充滿不義同埋好多惡霸嘅世界，好多黑暗嘅世界，成為上帝嘅使者，去更新轉變呢個世界。我哋要活出另一個角度嘅價值，就係公義、憐憫同埋盼望。世人能夠喺一個迷失嘅世界裏邊，可以因着教會揾到盼望。我好想請敬拜隊上嚟，弟兄姊妹，我哋試下用一首詩歌去回應，好嗎？我哋確實係爭咗一個人嘅債，我哋爭咗邊一個？我哋爭咗愛我哋天父嘅債。我哋虧欠嗰位愛我哋、拯救我哋、帶領我哋離開黑暗，進入應許之地，有份承繼上帝國度嘅阿爸天父嘅債。我想大家起立，係嘛？我哋用一首詩歌回應上帝，叫做一生愛你。作為罪人，我哋竟然喺聖靈裏邊，唔單止成為神收養嘅兒女，更加同佢所愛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一同承受應許嘅產業。我哋能夠咁樣去服侍神。弟兄姊妹啊，讓我哋以愛還愛。親愛的寶貴耶穌，你愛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愛你是我的喜樂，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一生不回頭，一生愛你，跟隨你。弟兄姊妹，我好想你閉上眼睛，你感受聖靈頭先透過呢篇信息同你講咩說話？你嘅生命要有啲乜嘢改變，以致你可以領受呢個召命？神有冇感動你去做一啲嘢咧？今日聖靈再次提醒我哋唔係欠我哋自己慾望嘅債，我哋係屬於父神嘅兒女。我哋嘅生命唔再被恐懼去帶領我哋，而係被愛去差遣。我哋唔係喺呢個世界裏邊成為一個旁觀者，而係基督承繼產業
嘅後嗣。51週年唔係再一次一個普通嘅堂慶，而係我哋整個教會嘅群體再一次領受召命，一個好神聖嘅時刻。喺未來嘅日子，天父啊，願我哋每一個人都跟從聖靈，使到更多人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經歷你嘅愛啊！願多倫多環基督教會繼續呢個世界裏邊成為主嘅光、主嘅鹽，活像基督，領人歸主。主幫助我哋，幫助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相信上帝你感動佢哋，帶領我哋以愛還愛，愛我哋嘅三一上帝，愛我哋嘅教會，愛我哋弟兄姊妹，愛我哋嘅鄰舍。我哋咁樣喺你面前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而求。Amen。我哋再唱呢首詩歌。各位弟兄姊妹請坐。一生愛你，永遠嘅跟隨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弟兄姊妹，我哋繼續係用奉獻嚟到去敬拜我哋嘅神。我哋今日會有啲比較特別，我哋會開始咧係用存一個奉獻袋嚟到去將我哋預備到嘅奉獻係放落個奉獻袋嘅裏面。聖經主耶穌響馬太福音咁樣嚟到去勉勵我哋，當積財寶在天上。佢話我哋嘅財寶喺邊度，我哋嘅心就喺邊度。所以當我哋話我哋嘅心係愛我哋嘅神嘅時候，我哋都要學效將財寶積在天上高。何況我哋嘅所有我哋嘅各樣嘅萬物，所有嘅嘢都係從天父而嚟。我哋應當將從父而嚟嘅還獻於佢。請奉獻嘅執事嘅司事收呢個奉獻。
我知道有啲新嚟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咧，唔明白我哋教會其實喺疫情之前咧，我哋都係咁樣收集奉獻嘅，所以只不過疫情嘅期間咧，我哋停咗，咁我哋而家咧又恢復翻喺崇拜嘅當中嚟到咁樣收集呢個奉獻。好，讓我哋一同嘅為奉獻，我哋一同嘅嚟到祈禱。愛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實在滿心嘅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手有力為你作工，無論我哋係 paid or unpaid， 但係主啊，都係你俾我哋嘅恩典，能夠靠住我哋嘅力量，我哋能夠去作出對呢個世界作出貢獻，並且能夠賺取我哋日用嘅所需，你豐富嘅供應。主，我哋今天將我哋部分嘅錢財獻上，求主你自己親自嘅使用，能夠在你嘅聖工上高，在教會嘅事工上高，能夠好好嘅去完成你自己嘅旨意。主，願你嘅名係因此得到榮耀。我哋同心合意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寶貴得勝嘅名字祈求。Amen。弟兄姊妹，今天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係我哋 T3C 咧第51週年嘅堂慶。咁我咧幾廿年前嚟到加拿大嘅時候咧，都參加過當時嘅華基教會嘅聚會。咁想像翻過去同埋今日比較，真係睇到上帝喺我哋教會裏邊有好多好多嘅恩典嘅。咁而家我請大家一同嘅起立，我哋獻上一個咧為我哋堂慶感恩嘅祈禱。我哋喺天上嘅父神，你係配得一切讚美同埋感謝。我哋讚美你，你係上帝，宇宙嘅創造者，係嗰位創造咗我哋每一個慈愛嘅上帝。我哋感謝你，因你深愛我們，以致你差遣你嘅獨生子為我哋捨命，救贖我哋脫離永遠嘅死亡，救贖我哋離開同你永遠嘅分離。我哋滿懷感恩嘅心嚟到你嘅面前，慶祝 T3C 成立51週年。主啊，當我哋回顧過去，我哋記得嗰啲高峰同埋低谷、挑戰同埋勝利、喜樂同埋悲傷，甚至你始終以你堅定不移嘅同在、指引同埋恩惠，扶持我哋走過教會嘅歷程。我哋感謝你賜俾教會歷任嘅領袖，感謝所有嘅牧師、傳道同埋執事，感謝每一位視天三師為屬靈家庭嘅人。我哋求你賜俾我哋領袖智慧，並且賜俾我哋一顆謙卑服侍嘅心。天父上帝，我哋知道喺過去嘅51年裏邊，你以各種嘅方式祝福咗呢間教會。為此，我哋不斷嘅讚美同埋感謝你。慈悲嘅天父，當我哋慶祝過去、歡慶現在嘅時候，到對未來，我哋都滿懷希望同埋熱切嘅期盼，祈求你重新激發我哋跟隨你嘅熱情。我哋祈求你繼續喺我哋中間彰顯你嘅慈愛，賜俾我哋熱心完成你嘅使命，幫助我哋超越呢一同建築物四邊嘅圍牆，去關懷嗰啲同你冇關係嘅人。願 T3C 成為我哋鄰舍嘅祝福，並激勵我哋憑着你嘅力量同埋指引，勇往直前，迎接未來嘅挑戰。願我哋繼續成為希望嘅燈塔，喺未來嘅歲月裏邊，喺本地同埋全球傳播你嘅光同埋愛。求天父垂聽我哋祈禱，奉靠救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我哋請坐。我哋亦都好歡迎今天翻到嚟教會同我哋敬拜嘅主內弟兄姊妹。咁請問我哋在座當中有冇第一次嚟到我哋教會嘅主內弟兄姊妹或者係新朋友呢？如果有嘅，請你舉一舉手，讓我哋認識下你。係好歡迎你啊！前面有一位、兩位歡迎你啊！好，咁以下我哋一啲報告事項嘅。咁慈惠金自2026年起呢，慈惠金嘅事工呢將會由吳偉雄傳道接任帶領嘅。粵語堂呢就由Eric Lee 董事擔任慈惠金嘅主席。咁其他嘅內容呢，請大家參閱程序表。咁我哋以下有一個短片。
我哋每一日都會翻屋企，唔會蕩失路。但係神嘅屋企咧，好多人都未揾到喎。有好多問題，我哋成日都會問嘅。人生有咩意義啊？神係咪真係存在啊？啟發課程係一個咧，一齊食飯啦，一齊睇短片啦，一齊討論下問題。我哋相信神嘅愛係預備俾每一個人嘅。今次啟發課程，好希望你盡力邀請你微信嘅朋友一齊嚟參加。日期係4月7號到5月26號，逢星期二晚上7點到9點半嘅。報名請到 Church Centre App。好鼓勵大家快啲揾一個對象啊！咁喺4月嘅時候咧，帶領你嘅朋友參加我哋嘅啟發課程。咁以下有傑神中心嘅報告嘅。而家係招聘緊註冊行為分析師。如果有興趣嘅請去聯絡中心。咁咧最後咧，我想問下啦，我哋已經咧開始咗生資源嘅查經課程啦。如果你未曾攞呢個咁靚嘅文件夾咧，請你一陣間散咗會之後喺外廊嗰度攞一個生資源查經嘅文件夾。好，我哋一同嘅起立，一同唱三一頌。齊來頌讚是一上帝，他因責傳流不止息，傳理眾生到天群中，同作聖父、聖子、聖請我哋仍然站立，接受天父嘅賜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保惠師嘅安慰感動，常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我哋一齊講阿門。好，我哋唱問安歌，願你平安。請同隔離嗰左右嘅彼此問安。歸於你，願主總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各位請坐，我哋今日嘅崇拜將會結束。請大家安靜默禱之後，盡快嘅離開呢一個嘅禮堂。大家喺外面 Atrium 可以彼此嘅問候交誼，亦都按住大家嘅需要彼此嘅嚟到去代禱。有仔女返主日學嘅，請你上2樓領返你嘅仔女。我哋下週再見。